美國2個月生活教程。豆哥，我不想起床。是不是昨天沒睡好啊？再躺會兒也沒事。返學啦，要遲到啦。你哋睇下我9至到10月嘅生活教程先。坐搖搖車返學。cut cut cut， 我癲，哇！點算？佢哋愛上中餐，上堂做飛機，隨時起飛。喺呢一晚，我嘅 host mom 就帶我去睇咗電影，我都發現美國戲院入面嘅嘢都係超大份嘅。嘿嘿嘿嘿嘿。呢一日我就跟另外一個獎學金得獎者陳偉謙嘅 host 一齊去咗當地嘅一個 Renaissance Festival。咁喺呢個 festival 入邊呢，我哋都了解咗當地嘅一啲歷史同埋文化氣氛，都對明尼蘇達州有一個比較深刻嘅理解。嘿嘿，佢唔理我。哈哈，又係做中餐嘅一日，我癲。美國人都過中秋節 Homecoming Week。咁呢個就係 Homecoming 嘅其中一個遊戲，遊戲嘅目的都係比較簡單嘅，就係打到對方手上面嘅紙杯。第二個Homecoming嘅遊戲就係8號，由唔同嘅 advisor 嘅學生進行參加。嗰個星期我哋幾個 exchange student 都參加咗學校嘅Homecoming Parade。Come on, Sam。咁喺嗰個星期呢，我哋仲有Homecoming Game，就係美式足球嘅比賽。我哋學校都喺嗰日贏咗比賽，現場嘅氣氛都係好好嘅。耶！我哋都通過呢種方式，同同學之間建立咗一個相當唔錯嘅關係。最後就係Homecoming Dance， 現場嘅氣氛都係好 high energy 嘅，都對於我嚟講係比較新嘅一次體驗。咁喺10月中呢，我嘅 host 就帶我去咗當地一個 Munich Oktoberfest 嘅活動。呢個其實係一個源於德國嘅節日，現場嘅氣氛都好好，大家都好享受其中。喺10月尾就到咗我 host mom 嘅生日，嗰一晚我哋都一齊去咗當地嘅一間日本菜嘅餐廳，一齊慶祝生日。Really scared 提前感受 Halloween， 救我哋！咁喺嗰個 Really Scared 入面呢，我哋都體驗咗好多刺激嘅嘢，都可以感受到來自美國嘅節日氣氛。Omega 3 Vitamin C。咁呢個就係我美國2個月嘅生活教程。
喺呢2個月咧，我都發現到自己嘅英文都係有好大嘅進步嘅。我都學識咗啲同人哋交流同埋相處嘅方式，都感受到自己嘅情商提升得唔少。咁希望喺接落嚟嘅生活當中咧，自己可以取得更加多嘅成果，同埋更加大嘅進步。咁喺下次嘅 video 咧，我就教大家點樣取到原嚟我大家嘅獎學金。但係我覺得而家最重要嘅就係